佢喺度做咩咧？你睇下佢，一個傻仔晾住個頭喺度做咩啊？佢唔知啊，一路望住唔知做乜嘢啊！佢喺度發呆。弟弟你喺度做咩啊？弟弟，你做咩喺度發呆啊？有冇眼瞓啊你？落個頭喺個梳化度。你睇個鼻哥窿，對唔到焦啊！咁樣搞佢啊！淨係得個頭喺度，好似個公仔咁。你望下啲牙，咋？歪嚟歪去㗎。好似有個頭咁樣，呢度有個頭。佢話我唔要喎，唔好搞喎。你擺喺呢度冇用㗎啦。佢又落翻喺度啦。你拎開呢個嘢。而家呢個，呢個，呢個，呢個。